酒店呢個地方看似人多，但係並唔係全天候365日都有人住。淡季嘅時候其實可以好靜，好多房間嘅陽氣都變得唔係好夠。一旦旺季開始，有人入住嘅時候，總係會有人唔小心打攪到一啲原來一直都住緊喺度嘅主人翁。大家好，歡迎返嚟千行靈語。今集有兩個關於酒店嘅故事。第一個故事係我自己較為近期嘅親身經歷。講明先啦，睇開千行靈語嘅觀眾都應該知道，我本身就唔係啲咩有靈異體質嘅人，所以故事入邊呢係冇鬼嘅。不過就夠晒詭異，只係想同大家分享下。第二個故事就恐怖得多，完全唔係同一個級別，係我一位有靈異體質嘅朋友投稿，都係關於酒店嘅。既然都係同酒店有關，所以就整合埋一齊講俾大家聽。好，故事而家開始啦。有一年，我同我朋友去咗希臘玩，去到當地已經係夜晚，落機過埋海關，搭車去到酒店已經係凌晨12點正。嗰間酒店就唔算好高級，係一間比較舊啲嘅度假村，行出少少就係海灘，啲酒店職員就比較陰沉，可能做夜間工作嘅人唔多唔少都會俾人有呢種感覺。check in 嘅時候，職員俾咗張房卡我，張房卡係寫住213，即係2樓第13間房。我同朋友搭 lift 上到2樓，一開 lift 門已經覺得走廊好黑，唔知係咪深夜時分慳電唔開燈呢？總之就係好黑，要行到間房嘅門口前面先勉強見到門牌號碼，然後我哋就沿住走廊由細 number 201、202咁數住號碼，一路行一路行，行到尾仆街210，然後就冇然後啦。我同我朋友互望咗一眼，大家都冇出聲，然後就扮冇嘢，繼續嘗試喺同一層繼續揾，睇下係咪頭先自己 miss 咗啲 number， 但係最後都係揾唔到213。之後我就同朋友搭返 lift 落樓下 reception 度問，跟住職員就話，原來我哋張房卡係屬於另外一棟大樓嘅。頂，你又唔一早講，俾你嚇死。櫃台隨即安排咗另一位職員帶我哋去，我哋跟住個職員行咗5分鐘，正當我哋以為終於可以順利返房，諗緊俾幾多錢貼士個職員之際，個職員突然之間停喺棟大樓嘅地下，同我哋講，行2層樓梯上去轉右就會見到213個房噶啦。然後講句 good night 就轉身走咗。平時喺亞洲旅行，啲職員都會獻殷勤幫你攞埋篋開埋門，然後企喺門口遲遲都唔走，等你俾貼士噶嘛。咁我就同朋友拎住個篋上咗2層，點知呢棟大樓房間走廊比頭先嗰棟仲要黑噶，而且當時係凌晨12點幾，由 check in 到而家，除咗職員之外，係完全見唔到有任何其他住客，都咪話唔恐怖。我哋又好似頭先咁跟住 number 逐間揾，211、212、213，哇頂，尾房嚟嘅。我哋摸黑揾到房門口之後，諗住用張房卡拍卡開門，但係拍極都冇反應。擾攘完一輪之後，我索性打開手機電筒照一照，先知道原來門鎖係要插入房卡，而唔係拍卡。可想而知當時有幾黑，連插卡位都睇唔清。敲門入到房之後，滿滿詭異咁，間房係黑到乜都睇唔到，因為走廊基本上已經冇乜光可以照到入去。大家應該都知道，大部分酒店嘅房都要插張房卡入去開關槽先至會有電。咁我就摸黑揾到個開關槽，然後我將房卡插入去。3、2、1，依然係漆黑一片。我就同我朋友講，唔係咁邪啊嘛，睇嚟我哋唔係咁受歡迎咁。我哋試過重新插入張房卡，又試過摸黑咁樣四周圍撳下啲開關掣，但係都係唔 work。就喺我哋諗住猜包剪揼，輸咗嗰個行返5分鐘出去揾職員幫手嘅時候，我朋友就多手用手指彈咗一下開關槽嗰張房卡，突然間成間房啲燈着晒，睇嚟房入邊嘅朋友仔唔夠我位朋友咁調皮喎，撳都撳唔住啊！當你以為有電就一天光晒嘅時候，喺着燈嗰一下，就喺我面前就見到一幅畫，真係俾佢嚇死。佢係一張冇面孔嘅裸女照，我影相啦，俾大家睇下。幅畫就咁掛喺我床頭，
夜晚瞓覺一臥高頭就會見到噶啦。除咗幅畫之外，仲有一個好詭異嘅地方，就係電視機下面嗰個櫃，對門係歪嘅，閂唔埋，但係我哋冇打開佢啊，反正都用唔着。旅行之後，我朋友就話其實呢幾晚瞓覺都聽到櫃入邊有嘭嘭聲，不過一望過去就乜都聽唔到。不過好好彩，嗰幾日冇乜特別嘢發生，而且我哋亦都冇特別要求換房啦，百無禁忌。如果俾咗係你哋又會唔會繼續住喺呢間房呢？有一年，我同我老公去咗台北旅行。我哋入住咗交叉莊酒店 ，check in 完之後，我哋就上房擺低行李，然後就落去食嘢，行下街，好夜先返酒店。我哋沖完涼都已經凌晨1點，就喺我哋準備上床熄燈瞓覺嘅時候，突然之間聽到類似係啲敲牆嘅聲音，好有節奏咁樣4下咁樣敲。我就同我老公研究係咩聲嚟，都未研究到啲聲喺邊度嚟嘅時候，啲聲音就已經好快停咗。諗住冇晒聲就照上床瞓覺啦。今日搭完飛機都攰啦，就喺我瞓下一覺，瞓到懵懵鬆鬆嘅時候，我再一次聽到都係4下咁樣敲。但係今次嘅聲音有少少唔同，比頭先清脆好多，亦都比頭先大聲，而且係近好多。跟住我就擘大對眼睇下啲聲喺邊度傳嚟。我突然見到個人影企喺廁所磨砂玻璃門入邊。我講一講當時嘅環境先。首先間房其實好細，所以張床同個廁所係非常之近，而我就瞓喺近廁所嗰邊。我同我老公瞓覺都有個習慣，就係熄晒房入邊嘅所有燈，不過就會留翻盞廁所燈長着。喺一個唔熟悉嘅環境地方，夜晚去廁所都方便啲啊嘛。咁我就透過廁所嘅磨砂玻璃門見到入邊有一個人影，然後我再聽到原來嗰啲聲係嗰個人敲出嚟，4下咁，好有節奏咁敲。然後我喺耳邊就聽到一把好清晰嘅男人聲，好惡咁樣用廣東話同我講：快啲走啊你！跟住我就知我又瀨嘢，我就即刻應承佢：得，我走。但係我一路都起唔到身，嗰個男人就繼續喺度：快啲走啊你仲唔走？但係我一路都起唔到身，類似俾鬼責咁。個男人就一路繼續敲，繼續喺度鬧。最後我大聲同佢講：得啦，我而家走，我而家即刻走。最後我突然喐得返，起到身，我即刻轉身叫我老公起身，同我老公講：唔得啦，我哋而家要走啊！有個男人要趕我哋走啊！我老公不嬲都知我有靈異體質，遇到呢啲事都唔係第一次。所以佢都二話不說，即刻整理晒所有行李，拉埋個篋，直接離開間房。當時係凌晨3點，我哋一齊搭 lift 落到去樓下大堂，同職員講要換房。大堂接待處嗰個職員第一眼見到我哋都呆一呆。一嚟而家係凌晨3點，二嚟我哋係完全冇梳洗，非常污穢又未瞓醒咁嘅樣，就咁衝落嚟。佢就問我哋做乜嘢要換房。因為我啲國語唔係咁好，所以我就用英文同佢解釋。我就同佢講樓上間房好嘈，不停咁聽到啲嘭嘅聲音。以我哋多次喺酒店撞鬼嘅經驗都知道，通常職員都唔會介意同你換房。但係今次職員就覆我哋話，今晚酒店係全滿，好抱歉未能夠同我哋換房。所以佢就幫手揾咗個保安上去我哋間房睇下咩事，睇下可唔可以解決啲聲音。咁我哋就梗係冇跟埋上去啦。喺大堂等咗一陣之後，個保安面有難色咁走返落嚟。個保安就咩都冇同大堂職員講，淨係話你都係換咗間房俾佢哋啦。我聽到個職員係咁問個保安到底咩事，但係個保安都係就咁話得㗎啦，你諗辦法換過間房俾佢哋啦。個職員都好無奈，因為酒店房真係滿晒，又冇理由叫我哋瞓大堂。最後佢諗到個辦法，就係俾間員工休息室我哋瞓，問我哋介唔介意。
我就話只要唔使上返頭先間房，瞓邊都冇所謂，反正距離第二朝都係得返幾個鐘。就係咁，個職員安排咗個員工休息室俾我哋，間房都幾靚嘅，不過就冇正式酒店房咁多設備。搞咗一大輪，都已經凌晨4點。就係咁，我哋喺呢間房度過咗一晚。到咗第二朝，酒店職員同我哋講可以換房啦，都係之前撞鬼嗰間房嘅同一層，不過就喺另外一邊。咁我哋就拉埋啲行李搬入去新嗰間房。就喺搬入去嘅時候，我唔知做乜神推鬼拱咁樣望下黐住喺房門口嗰張逃生地圖。嗰時我先至發現地圖上面係冇顯示尋日撞鬼嗰間房嘅房號。題外話，我哋去完旅行返到香港之後，我抄返去旅行啲相睇，我先發現第一晚撞鬼嗰間房入邊，廁所磨砂玻璃隔籬有個衣櫃，而衣櫃上面係有本聖經，仲要係打開咗。唔知大家有冇類似嘅酒店靈異故事呢？歡迎留言話我知。如果鍾意我哋嘅故事，記得 like 同 subscribe 支持我哋，等我哋分享更多嘅靈異故事。撳埋個鐘仔，咁我哋定期出片就會通知大家啦。